各位老師、同學，早晨啊！而家將會係早禱嘅時間。假如你未預備好嘅話呢，請你清好你嘅台面，預備心情，聽以下嘅早禱啊！假如你班房裡面嘅老師仲未出現嘅話呢，我想你發揮呢自律嘅精神，預備好啊！陣間可能班主任入嚟呢，見到你哋個個都整整齊齊、乖乖地喺度留心聽緊呢，我諗佢都會好開心、好安慰。我大概俾10秒時間大家預備啊！我想藉住今日嘅早禱呢，先祝賀大家呢新年快樂啊！好似聽落去有啲奇怪嗬，不過其實諗真啲呢，好似我哋嘅除夕同埋元旦都唔係一齊度過，所以都未有機會呢同大家講一聲新年快樂。或者剛剛嗰段時間呢，你都好忙碌，放假喺假期當中呢，努力讀書，為咗第一個考試盡力，所以你都冇乜心情，冇乜機會呢去慶祝新年。而今日呢，係下學期第2日嘅正式上課，所以我想藉住呢個機會呢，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或者你都可以同隔離嘅同學呢，正式咁樣講一聲新年快樂。唔知係咪人大咗呢？我指你啊，你係咪人大咗呢？每一次度過新年呢，好似越大個感覺呢，就越薄弱一樣。好似新年嘅意思，只不過係月曆年曆當中呢，鉛一鉛個數字呢，有啲嘅更新，但係心情呢，一啲都冇喜悅嘅感覺。唔知呢個會唔會都係你嘅心聲呢？新年在於你嚟講，會唔會仲係一個愉悅快樂嘅時刻呢？眨下眼，12年已經過去，我哋進入13年。我好高興呢，好慶幸琴日呢有機會呢出席中二三嘅團契。話晒都係下學期第一次團契啊，所以都好榮幸下學期第一次團契就能夠同大家認識。我更加開心呢係琴日呢嘅團契當中呢，唔單止有老師有導師呢帶領我哋唱歌，好似平時團契嘅開始一樣。唔單止咁樣，更加呢有一個時段呢，俾我哋可以大家一齊握下手啊，擁抱下，拍下大家嘅頭啊，好似呢作為一個問候一樣。嗰個氣氛呢，真係好難忘，好高興。似乎握手拍下對方個頭，或者擁抱一下，都唔係我哋成日平時有機會做嘅嘢。似乎團契可能都係唯一一個有咁嘅機會做嘅時間。不過更加得意嘅呢，就係琴日嘅團契呢，負責嘅城鎮嘅同工傳道人呢，佢竟然為我哋預備咗一個問答比賽。嗰個你見到熒光幕上面呢，細細粒字喺上面呢，係講緊新的開始啊，好有意思嘅一個問答嘅遊戲。我想呢，藉住今日呢，都同大家分享少少。傳道人呢都好有心思啊，佢呢再一次呢，藉住呢個問答遊戲呢，去讓我哋有機會再睇小心啲呢個新字究竟點解？原來呢，中國文化當中呢，有好多個新字我都唔知。琴日呢，真係學到好多嘢，譬如咩有句成語叫溫故知新，究竟係邊個古書出嘅呢？哦，原來係唔係莊子，亦都唔係易經，原來係論語出嘅喎。又或者萬象更新嘅前一句係乜嘢呢？哦，原來一元復始。而個元字係解住啲乜嘢嘅呢？原來個元字唔係解住1蚊銀嘅意思，而係一元嘅意思就係世事萬物混沌初開之時嘅意思。我琴日呢，真係大開眼界，亦都呢學咗好多嘢。原來一個新字係咁有意思。唔知你同我係咪都係一樣呢？對於新字嘅感覺逐漸有啲麻木呢。踏入新年又冇乜興奮開心嘅心情，望住個新字一啲新鮮感都冇，好似對新字已經冇咗嗰種新嘅感覺。我諗都好真嘅，似乎生活呢太多匆忙嘅事情，你呢就要忙完放假，放假又要讀書，讀完書之後返嚟又要考試，考完試又繼續上堂，上完堂又考試，又測驗，又默書，跟住又考試，成日都要匆匆忙忙，匆忙到以致我哋有時候甚至乎上網呢，都唔記得咗原來望住個網頁對上原來有個重新整理呢個 button 呢個掣。太多生活嘅小事，原來在都提住我哋，原來真係有個新字喺我哋身邊。呢個新字對於你嚟講
仲會唔會有新鮮、新奇嘅感覺？講返頭先琴日團契嗰張問答比賽啊。呢張問答比賽嘅工作紙呢，上嗰半橛呢，主要係講啲中國文化點樣睇新字，或者外國文化點樣睇呢個新字。但係喺呢個問答比賽嘅下半橛呢，原來讓我哋都睇到聖經當中呢，都講咗好多次新呢個字。唔知你又記得起乜嘢嘅經文呢？會唔會都諗起呢一啲嘅經文？唔好意思啊，有少少走位啊，嗰個熒光幕。不過我諗你都會睇清楚，又或者呢啲金句、呢啲經文都對於你耳熟能詳。你望住呢啲經文，你能唔能夠續寫啊？俾少時間你諗一諗，溫習一下。聖經話每個早晨都係新嘅，而神嘅信實係何其廣大。佢都講到，若有人喺基督裏面，佢就係新造嘅人。亦都話耶穌賜給我哋一條新嘅命令，就係要彼此相愛。亦都提到，只要我哋心意更新而變化，叫我哋好好咁樣察驗何為神純全、完善、可喜悅嘅旨意。聖經裏面原來真係提咗好多次新字，而上帝似乎亦都好重視呢個新字。佢重視我哋人心靈嘅更新。佢話我哋如果能夠在基督裏面，我哋就能夠係新造嘅人。而佢唔單止，似乎唔單止重視人嘅更新。你試下望下呢個世界，你嘅四周呢片大地，神所創造嘅世界，其實你都會見到上帝有幾咁重視新呢個嘅字。時間呢，一直咁樣向前走，永遠唔會向後退。不過好奇妙就係個地球轉咗365日左右，佢又會轉返做開頭嗰個角度，佢又會由頭重新再轉過。而一年由1月走到12月，又會返返去1月。星期一去到星期日，又會返返星期一。而春天走過夏秋冬，最終又會走返做春天。所有嘢都係更新又更新。上帝似乎創造呢個世界係俾人去一次又一次咁樣體驗呢一種更新嘅感覺。進入2013年，你有冇呢種熱更新嘅感覺？有冇呢種勁去重新去出發、重新去開始呢？唔知你仲有冇呢個習慣呢？每一年嘅開頭都會許一啲新年嘅願望、新年嘅立志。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呢都會有嘅。我諗你細個嘅時候呢都會偷偷地喺除夕嘅晚上或者元旦嘅凌晨呢，喺你本私人嘅日記簿當中呢，偷偷地喺個床被當中寫低你新一年嘅一啲願望。可能啲願望呢都而家睇返好得意，不過諗返嗰陣時嗰種嘅熱情，對新年嘅盼望期待，又好似而家有啲久違嘅感覺。我上網揾一揾呢，見到原來呢歷代好多名人呢，佢哋都會有寫呢啲新年嘅願望嘅習慣，似乎都俾到我哋有啲啟示。原來有啲人呢活到一把年紀呢，佢哋都仍然會立志，會許願。好似呢位你熟悉嘅一個英文嘅作家一樣，好著名嘅作家。佢喺30零歲嘅時候，佢竟然立志喺1699年去立志，佢當佢年老嘅時候呢，佢將會唔會做呢啲嘢？你見到可能細細隻字啊，不過當中佢有好多講到係關於佢自己嘅品德，即係譬如唔好再自私啊，唔好失去對生命嗰種嘅熱情等等等等。又或者另一位，我見到喺網上面見到一個著名嘅女星瑪麗蓮夢露，佢亦都喺新年當中呢，某一個新年去立志。你唔好見佢個樣外表好靚，但係似乎佢呢個人都好有內涵。佢不停咁樣
好多嘅立志呢，都係有關要上更加嘅課堂，更多演戲嘅課堂去進修佢自己嘅演技。又或者一個歌手啊，呢個著名嘅美國鄉謠嘅歌手，佢嘅立志呢比較有趣，佢畫咗好多圖畫。不過唔好誤會喎，呢一個立志呢唔係喺佢細個嘅時候寫嘅，而係佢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嘅時候寫。呢啲例子都好似彷彿提緊你、提緊我一樣。原來當一個人踏入新年，真係可以仍然有好多新嘅立志、新嘅願望，對自己有一種更新嘅感覺，繼續去鞭策自己，而唔係淨係一味去黐住之前自己已經能夠做到嘅嘢。不過如果你係基督徒嘅話，你嘅立志應該唔係好似淨係好似呢你上面睇到嘅 work more and work better，定係 play and sing good， 應該唔係淨係呢啲嘢。作為基督徒嘅你我，可能都會望一望呢個能量值表，望下自己喺呢幾方面，喺智慧、身量、與人、與神，甚至乎與己呢啲嘅方面，嚟緊呢一年，你又會有啲咩目標呢？你會唔會重新喺神面前立志，喺呢幾方面都能夠依然有長進，實實在在咁樣活出聖經所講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嘅精神？只有一件事，就係向住標竿直跑，為要得着上帝喺耶穌基督裏面從上照我哋要得嘅獎賞。我哋願唔願意立呢個志向呢？呢個係一個新年嘅禱文，我亦都希望呢，以一個祈禱作為今日嘅結束。請老師同學我哋一齊低頭，我哋為住新嘅一年，我哋一齊同心祈禱。親愛嘅父神，各位創造天地、創造我哋每一個人獨特嘅上帝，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不單止有生命氣息，更加由2012年順利咁樣進入2013年，喺好多嘅謠言、好多嘅混亂當中，順利去進入新嘅一年，讓我哋體驗新一年嗰種嘅喜悅。父神啊，我哋都帶住可能有好多嘅煩惱、好多嘅重擔、好多嘅挑戰進入新嘅一年，所以我哋願意喺一年嘅開首，首先將我哋嘅一切都完全交託喺你當中，讓我哋學習點樣忘記過往一切嘅失敗或者一切嘅成功，讓我哋再一次謙卑喺你面前。我哋喺前面仲要走好長嘅道路。單單喺呢一年，我哋仲有成12個月要走，前面有好多未知之數，好多唔確定嘅事情。但父神，我哋願意一一交託喺你當中，因為我哋深信你必定帶領我哋走前面嘅挑戰，好似你正如你以往一樣，帶領我哋走過好多好多嘅年日一樣。父神，求你保守我哋。我哋願意再一次喺你面前勇敢地立志，喺智慧、身量、與神、與人呢幾個方面都能夠一齊咁樣增長。求你就祝福，讓我哋懷住新嘅盼望、新嘅勇氣、新嘅智慧、新嘅愛心，喺呢一年當中好好咁樣彼此祝福，並且將榮耀歸俾上帝你自己。求你看顧、保守培正嘅所有師生、所有同工，我哋願意將呢間學校都恭敬交